首先咧，阿老喺度多謝好多網民網友咧嘅留言啊，喺度咧冇辦法逐一回應啦。首先咧就有好多咧山羊之友嘅朋友仔咧就話喂，建議我可以咧去訪問下山羊自己。咁呢度咧就恕阿老咧就唔好意思啦，咁樣就基於各樣原因咧，我就會婉拒你哋呢個邀請嘅。第一咧就係咧。山羊自己本身咧咁多山羊之友咧，多我一個唔多，少我一個唔少，就唔需要我咧去幫佢澄清任何嘢嘅。例如咧，佢有隻鳳凰兄咧，都係咧非常之幫到佢手，都唔需要我呢啲咧咁嘅中間立場派嘅人士咧幫佢講說話，或者去幫佢解釋翻。第二咧，我都冇去幫佢作出任何澄清咧，已經不停咧俾蜜蜂力王之友咧好好招呼得好緊要啦。咁所以嚟講咧，呢啲咁嘅泥漿摔角咧就交翻俾佢哋自己玩啦。我而家咧就覺得咧，呢個泥漿摔角入邊咧，好似入邊個池咧就深不見底，有啲水咧好濁，都唔知咧究竟咧入邊係幾深。我咧就寧願咧企喺側邊間中睇下佢哋咧玩泥漿摔角，做一個旁觀者咧就好過咧叉隻腳落去，一叉咗萬一入咗咧啲泥漿度，最慘阿佬你又唔係識得玩泥漿，學人玩咩泥漿啊？睇你又睇啦，係咪先？即係做人有陣時要有啲自知之明，我明㗎 ，OK 多謝晒大家繼續支持先嚇。咁咧就觀察到少少嘢，係咁以講下啦。咁首先嚟講咧，阿山羊之友就開始就攞翻兩個台啦，咁所以咧氣勢就好翻啲啦。咁但係你見佢隻眼咧都係少少紅腫啦，即係仲未得。咁你散魚都要時間噶嘛，係咪？另外咧，佢就星期二晚咧，即係琴晚咧就做咗個鼻啊，唔知係做咗手術定咩咧，就貼住個膠布。咁你唔好理佢傷定點樣，講真就都幾得人驚嘅，咁樣貼住個膠布，即係好似做完手術黐下咁。山羊之友嗰邊咧就不停咧針對住幾條戰線啦，所謂嘅第一條咧就係當然啦，就係蜜蜂嘅戰線啦，因為蜜蜂就曾經喺佢直播咧就話會即係如果山羊咧就再翻新田就會好好招呼佢，咁山羊話已經係報咗警備案噶啦。咁另外咧就係天鵝啦，天鵝嗰度就同佢而家越嚟越多糾紛啦，即係山羊嗰邊又話抄到天鵝以前啲案例嗰啲判決書嗰啲嘢，咁呢啲就係亂我亂世家人，呢啲我就唔評論人哋啊。咁我覺得咁嘅做錯嘢，咁人誰無過，咁可以以前係錯咗，而家好翻都得。不過而家唔知佢哋之間嘅恩恩怨怨啦。咁另外就仲有就係當然啦，係呢個泡菜媽媽啦。泡菜媽媽嗰度佢都係繼續山羊嗰邊咧就雙方啦，唔好話單方面，大家咬住對方唔放嘅。好啦，咁咧就講翻力王啦。力王咧嗰度咧就睇消息話咧，就話佢咧原來咧就好彩唔係鼻咽癌係鼻竇炎同埋輕微中風啫。咁當然啦，喂呢啲嘢都可以搞到咁亂嘅咩？咁唔知佢啦。與此同時，我估佢都好頭痕，好忙咧去應付，即係萬一上庭嘅時候，即係到時再上庭點樣去交代俾法官聽，究竟發生咩事，要出手呢樣嘢啦。咁與此同時咧，佢嘅朋友仔蜜蜂咧就都有直播嘅，咁就喺條街度拍個直播。咁反而咧，佢講嘅嘢都係嗰啲冇乜特別，我就唔講啦。反而睇佢哋留言區咧幾搞笑喎。蜜蜂咧呢排啲留言咧成日都俾人問，喂，你就成日攞課金，你個朋友咧即係阿力王啦，就反而咧隨時入監倉，你又喺度大魚大肉咁樣食嘢咁開心。當然啦，梗係有人為蜜蜂護航嘅。咁但係好明顯咧，佢哋咧就真係咧個內訌開始明顯化啦。公道啲講句，山羊以前都俾人叫做不和或者出賣過，調翻轉你依邊蜜蜂力王都係建基於一啲合作關係。咁當然啦，始終出手嗰個就係蝕底咗㗎啦。咁另一個幫你抱不平聲稱，人哋課金俾佢，你真係吹佢唔脹嘅，係咪？至於另一個啦，
其實就係呢個泡菜媽媽。喺山羊嗰邊咧都講啦，泡菜媽媽咧就有個證券行嘅廣告咧，依一日到咧開始咧，真係唔知大家察唔察覺，原本就揾佢咧做代言嘅。咁啊，當然啦，而家就好似抽起咗，換咗第二個廣告嘅版本。究竟同佢俾人投訴啊，定係佢嘅言語之間咧就太恐怖咧？有冇關係咧？定係咁啱得咁巧咧？叫做過一過冷河咧，抽一抽出嚟，呢個真係無從稽考。不過我又調翻轉咁講，換着泡菜媽媽，你係一間上市公司啊，已經係一間有晒國際企業化嘅一間公司啊。你咧就不停咧個代言人喺度，即係叫做粗言穢語好多咧，會唔會你都想用呢個代言人咧？即係我希望你將心比己咧，調翻轉咁講，你唔好將啲私人仇怨咧喺個直播間咧太過咧無恥放的咁樣咧，真係會好影響你個 sponsor 嘅情況嘅。咁我唔知佢哋嘅即係贊助商介唔介意啦，可能人哋話好開明唔介意，我咧就覺得你會影響兩樣嘢咯。即係以一個證券商嚟講，一個證券商嘅代言人，如果話人哋咧，你低資格、低教育水平，咁除咗咧，可能我唔會用你依間證券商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即係唔用你呢個證券商都係一個殺傷力。但係另一個殺傷力，證券商本身咧，呢啲咁大型嘅跨國企業咧，有上市㗎。咁個股價咧，雖然每一個人可能係一個小股民，喂，但係個個小股民一傳十，十傳百咁樣都對你間公司咧有意見啦。咁你個股價咧唔好話跌啊，你想揾人托住上去繼續升咧，都有一定嘅困難。咁所以係咪咧，全港或者全世界要知名度嘅一啲代言人係咪少到咁樣咧？一定要揾呢位泡菜媽媽？唔知道。咁但係咧，有網民好搞笑喎，佢話咧，如果你要有呢個題材性、有 gimmick 啊所謂嘅，其實你揾河馬都得㗎噃。啊，又講真又係，即係如果你話要一個noise 啊，咁其實真係講真揾下河馬咧，河馬成日都話跟嗰個老師學嘢㗎嘛。咁嚟講，即係佢話成日有啲致富之道㗎嘛，其實又講得啱喎。揾河馬都未嘗咧，唔可以殺出一條血路喎。相信河馬咧有個有個證券行睇賞識佢咧，我覺得佢又未必會開天殺價咁大膽開一個好大價，反而咧有機會吸納到一啲咧，即係欣賞河馬嘅人去，即係覺得喂夠 juicy 喎，可能參加都即係選用你間證券行都唔定啊。咁啊，總之嚟講咧，泡菜媽媽咧同呢個山羊之間嘅恩恩怨怨咧，就短期內冇咁快完嘅。反而咧，今日我咧最想講咧，唔係剛才講嗰集，我今日咧想咧講下沙井先生同埋呢個翼龍。嗱，沙井先生咧就即係我都講啦，我間中都有睇佢啲片嘅。咁佢呢排咧真係太歸邊得太緊要，雖然佢唔認啊。咁我咧就留意到咧，琴日就星期二，咁佢就講一單咧，又係講阿山羊先生嘅嘢，就話山羊先生咧就唔抵得人哋個律師就拍片去評論佢究竟打人啱唔啱，之後咧就去咗律師公會就投訴人。呢個山羊先生自己喺佢嘅社交媒體都有講嘅。咁當然啦，首先我覺得律師就唔可以咁武斷啦，即係去亂咁評論人。你見女俠嗰啲評論都係講下啲以前啲個案啊，一啲奇案，即係都唔會太過評論一啲太近期嘅嘢。少少嘅咩法律小常識有嘅，但係唔會咁針對深入性咧去講邊個啱與錯，因為始終呢啲係唔係以一個專人嚟講唔係咁恰當嘅做法啦。而最奇怪咧就係件事咧，好似唔知係星期五夜晚啦，定係星期六朝頭早嘅事嚟嘅。而家星期二隔咗咁耐咧，沙井咧日日講山羊先生先講到呢度，係咪之前篇幅唔夠？又唔係啊！之前嘅嘢佢都有陣時冇咁多係跟進，而家先抄嚟講都唔緊要。星期二喎，而與此同時咧，
又有一個台叫翼龍嘅人咧，傅翼龍咧就又同佢一齊咧，咁啱咁巧咧，又係講咧律師先生咧就俾山羊咧去檢舉喎，去律師公會檢舉喎。點解咧就會咁啱得咁巧咧？我又唔知道。大家咧兩個台咧日日都有講啊，山羊先生喎，係咪真係咁唔值得講？嗱，好似我都仲記得律師先生嘅嘢，不過咧，我覺得我冇講到咧，我就唔會再即係過咗一日咧，我唔覺得冇特別，我過咗我就算啦，唔再講，因為好似咧翻出嚟咧，好似好無謂咁。既然你覺得好似我咁覺得唔係咁緊要，過咗你咪算咯。即係好似爭咗我唔記得講翻，朱媽媽又話中多張山羊先生紅牌嗱，呢啲如果過咗氣咧，我就唔會再講嘅，即係冇乜好匯報啦嘛，啱唔啱啊？即係中咗咪中咗咯，即係人哋俾人律師公會投訴咗咪投訴咗，你又唔係第一日講喎，你隔咗人哋唔知當你星期六朝頭早啊，人哋出手 action 啊，6日1、2，喂，你使唔使咁遲啊？你啲網台你唔冇星期日唔係休息噶嘛，啱唔啱先？咁一係你唔好講啊，事有湊巧得太離譜啊！兩個網台同一日隔咗咁多日先講呢啲咧，即係俾人個觀感就好似一個有少少共識咗咧，協調咗嚟講咁樣咯。即係至少俾我覺得係咁啦。仲有咧就係沙井先生講山羊先生同埋呢個律師先生嘅嘢咧，講到好模棱兩可。一方面咧，佢就話律師咧唔應該亂咁評估，但係亦都同意咧，律師因為咧高高在上，所以好易俾人投訴，因為佢個專業光環好易咧俾人投訴。嗱，咁講，即係我理解係大致上咁樣啦。同埋佢話咧，佢自己又冇呢啲包袱，因為咧通常嘅 QL 咧就係低學歷。嗱，呢啲咧你自己有需要咧，可以自己聽翻三隻先生講。嗱，首先我唔同意咧，好多 QL 咧其實學歷咧都唔差嘅，就咁講女俠，你大佬你話佢差咩？人哋律師嚟㗎，你而家講嗰個律師先生都係律師嚟㗎，啱唔啱先？你自己咧全職嚟講，可能你咧就真係學歷上咧唔算特別標青，但係唔該你唔好將其他咁多全港咁多個 QL 或者全世界咁多 QL 咧。大部分咧都一來有學歷啦，就算一個普通學歷，我哋唔需要妄自菲薄㗎，係咪先？我哋咧唔係得把口，我哋講嘢建基於事實，建基於分析。咁當然啦，你如果沙井先生你係自己咧得把口講，人哋俾個稿你下，即係俾個飯盒你估你講乜你又講乜，咁呢啲就係你自己嘅質素問題。咁你就唔好拖埋其他行家咧，又話提醒人哋告人咧冇本，即係唔需要成本可以亂咁告咁樣。咁亦都有網民問佢啦，喂，你認為沙井先生係咪因為咧冇成本告人咧？喂，我覺得唔係㗎噃。首先嚟講咧，人哋話如果要成本咧，可能咧沙井先生都會不惜咧公本去告。我自己咁樣睇啦，沙井先生咧就啲即係小氣寶嘅人嚟嘅，佢有啲小家呢個我都認同嘅。但係佢講嘅嘢即係你話佢出紅牌出律師公會投訴呢啲，某程度真係你唔叉到中佢嘅陷阱又好，你踩到佢條線又好，佢其實真係告你唔到噶。咁點解啲律師作為一個咁專業嘅人士，你自己要講一啲咁踩界嘅嘢啫？咁你又唔好怪人哋去出一個律師公會嘅投訴信咯。我覺得你冇做錯，人哋投訴唔到你㗎，啱唔啱先？即係等於調翻轉，你啲人成日話佢賣藥，你有證據你咪劈出嚟告佢咯，唔好成日話即係鼓勵大家去告，你哋自己都可以坐言起人去告㗎嘛。咁我覺得咧，即係認真啲講句，如果真係需要成本去告人咧，沙井先生會告嘅，我覺得。只不過咧，佢會選擇性告啲咧佢頭號嘅對手，即係未必話個個告晒。但係咧，佢唔會因為話喂要費用要機會成本咁啊唔告。我覺得佢唔似啲咁嘅人。只不過咧，佢會集中火力去告，即係好似力王咁，佢都講咗啦。遲啲刑事完咗之後咧，佢都有民事追討咧擺尾，咁所以力王咧都幾頭痛啊！即係就算點搞咧，都似乎咧喺短期內咧，佢都好難去甩身噶啦。咁就始終嚟講咧，呢啲咁嘅泥漿摔角就各有各說噶啦，呢啲嘢真係有排煩噶啦。咁我覺得咧，沙井先生，如果你要跟車咧，就唔該跟車都有啲質素。好多網友咧都話你喺琴日嗰個
即係影片咧上半部分咧，沙人先生嘅部分咧，真係詞不達意，唔知你咧想表達啲乜。有陣時又幫律師講下，又唔知講咗去邊，即係大話西遊咁啊，好影響你質素啊！咁你既然咧想揾一趟水咧，你都踩入個泥漿入邊咧，唔該你咧就承受個風險，同埋嚟講咧就唔該你咧講嘢有啲質素。告錯人咧唔係冇成本㗎，去投訴律師公會，人哋可以反告，即係嗰個當事人可以反告佢。如果話佢講錯嘢，可以告佢，即係啲惡意中傷可以告佢誹謗㗎，唔係真係完全冇成本㗎。調翻轉我做喺網上嘅言論都要負一定嘅責任，唔係話空口講白話，講完口講口賠，人哋唔追究咪係咯？你睇下拍菜媽媽同埋阿山羊先生嗰兩個陣營。大家都係為咗啲口水之爭嘅嘢，而家搞到越嚟越激烈。仲有一樣4.0嗱，7月7號嚟緊，今日7月1號回歸啦。可伯7月7號咧，如無意外咧，就應該咧會上庭，即係宣判㗎啦。因為佢之前認咗罪咧，襲擊阿河馬嗰條罪。咁當然法官點判我唔知道啦。但係咧，首先嚟講咧，以我常識理解咧。當日佢只可以求情嘅啫，咁就冇乜機會咧去解釋下河馬具體咧點指用河馬嗰啲，應該咧就冇乜時間冇乜機會俾佢講嘅。咁要等幾時啊？啲網民都有講到，就係要等河馬到時河馬自己嗰單咧上庭嘅時候咧，可伯做一個證人咧，先可以去有時間指控佢。咁所以咧，可伯究竟需唔需要坐監住？唔知身體點樣唔知。但係咧，佢最好就保重身體。如果唔係咧，佢到時等阿河馬出年嘅時候咧，佢唔可以咧精精神神咁同埋4.0呢，一啲人都話咧，喂，而家嗰個4.0咧原本就針對可伯同阿河馬嘅，而家咧就變咗山羊先生啊，同埋呢個蜜蜂啊、力王之間嘢，佢哋都開始覺得有啲反感，好似俾人騎劫咗嗰個討論區咁樣啊。咁啊，今日咧就暫時眼見咗啲嘢，咁啊循例報備下啦，即係叫我分享，見到就我最即係叫睇唔慣就沙井先生，即係要博流量，但係又冇做好自己嘅準備功夫，就幾遺憾啦。好啦，今日講到呢度，中意嘅話記得訂閱，繼續幫手分享俾其他人知。下條片再同大家傾過，多謝晒大家，拜拜。